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全新推出咗一個有色嘅物理防曬，咁今日咧會去示範下點樣使用嘅。如果鍾意化淡妝嘅你，呢支有色物理防曬就啱晒你。首先我哋會用呢個一字掃啦，咁然後咧去掃開，順住個毛孔去掃開佢，因為咧呢個掃咧其實係好薄啦，一啲都唔會黐粉嘅。咁掃開晒成塊面之後咧，咁然後我哋會再用個粉撲去印開佢嘅。咁我哋睇下先，用紙巾印一印，你見到咧佢只係印得出好少嘅防曬出嚟，所以佢呢個掃真係非常出色。咁粉撲咧，我呢個係喺淘寶買嘅，咁我見佢好靚，咁就係簡單咁印勻全塊面啦。咁然後呢一個粉撲咧，其實都超級好用，因為佢咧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印落紙巾度咧，其實係完全唔索粉嘅，即係得好少嘅粉印翻出嚟啦。你見到超級少，跟住再印多一下就已經得返好少，咁佢個撲上面度都係冇粉喺度嘅，你見到印落手已經冇色噶啦。咁我會用埋呢個18號色嘅唇膏咧嚟做胭脂嘅，咁我就簡單啲，我會搽落手嗰度，咁然後再用手指印落面，因為手同埋手指咧有少少溫度，咁會令到佢有少少溶溶地，就更加貼服嘅。咁你見到搽落顴骨位啦、鼻頭位啦、下巴、唇峰同埋18號色咧，佢有少少啡紅嘅，咁我會做埋額頭嘅少少 shading。好啦，你既然咁樣搽好晒之後咧，同樣地啊，我都係攞翻個粉撲去 blend 翻 soft 佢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個妝容咧，其實已經好簡單啦，再上埋少少碎粉，等佢定咗個妝。咁咧，我會用眉粉去畫翻條眉出嚟嘅，因為自然啲啦 ，soft 啲啦，同埋隻色我就覺得靚啲嘅。簡單幾個步驟。咁然後咧，我會用 Kate 呢一支嘅眉 gel，咁去擦翻淡少少個眉色，咁同翻我個頭髮一樣顏色，因為我染咗啡色頭髮。咁然後就係一支眼線筆啦，咁我直咗眼睫毛，我簡單畫翻眼尾個哚哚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一個簡單嘅妝容，我諗10分鐘左右，咁就已經完成咗噶啦。咁同我哋新升級嘅配方呢個防曬咧係非常之咁水潤貼服嘅，咁所以簡簡單單再搽埋個唇膏，咁就係可以出到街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日呢個簡單嘅分享啦，記住係18號色。Thank you，拜拜。